第一個得獎者，喂，靚仔，哇，好粗暴呢個人，咦，哇，好正啊！靚，哇，阿軒點啊？哇，比想象中好好多啊！雖然話細隻啦，但係咧，佢個聲就好靚咯，我覺得唔錯。已經好多朋友拎到禮物啦，下次我哋送出嘅就係電視機，咁多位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啦。Skyworth 創為50寸 SUE 7900大電視，一部為全家人而設嘅電視，採用 SAR 引擎，智能膚色調節，美肌自動搞掂，智能動態調節同殘影講拜拜。為保護眼睛嘅減藍光設定，仲有家長管理設定。好似燒鴨咁大頭蝦，呢個尋找遙控器嘅功能咧就最正啦。仲有藍牙連接耳機功能，自由控制聲音大細，夜晚打機都唔怕啦。4K HDR10，清晰亮麗，杜比音響，咪話唔嚇你一跳。一家人分享精彩內容，再冇隔膜啊！網購最驚冇保障，京東提供超長售後期，盡量滿足售後無憂。安裝方面，由本地嘅師傅上門進行安裝，提供6個月安裝保用服務，裝得安心，用得放心。想免費拎走一部50寸嘅大電視，機會嚟啦！記住留意以下嘅遊戲規則。你都想得到呢啲由京東送出嘅禮物？好簡單，是但答中以下一條問題。喺第一集，蘭姐點樣答謝澤 Sir 呢？喺第二集，森美同善善好開心咁玩咗乜嘢產品玩足半日呢？喺第三集，阿偉最開心係有啲咩電器呢？喺第四集，台窗口機啊有乜特別過人之處？遊戲方法好簡單，你只要答中以上任何一條問題，然後寫4個數字，由0000到9999，跟住我哋就會抽出一個號碼，只要你個號碼係最接近就可以得獎啦。例如你寫1222，然後你抽出嘅係1234，只要你係最接近，禮物就係你噶啦。第三仲簡單，只要聽3個人就得啦。喂，仲有一樣嘢就係拉埋京東個 page。唔明唔緊要，可以睇下第一個留言做參考。抽獎時間唔使等好耐，我哋將會喺2026年3月27日6點鐘喺 Facebook Live 開估。明解冇？講字聽下，即係話喺 Facebook 呢個 post 下面留你老人家一個言，剔3條友，寫4個數目字，拉埋京東個專頁啊！哦，早講啊你！4、3、2、1，冇問咧，我就嚟啦。咁寫低先。哇！嗱，你哋可以睇下究竟邊個中邊個啦。第一樣，你哋想抽咩先啊？不如你哋話我聽啦。第一樣想抽咩啊？想知上鏡前要唔要化妝？哦 ，Hi Eric，又記得第一次睇你影片係大炮日立 VS Hills， 哈哈哈！唉，佢黃義嚇你戒咗酒啊？咁乖，好少啲飲酒啊！身體大家身體重要。日立大炮，好，喂嚟講先，呢度超公平起見啊！因為你將會彈3個字出嚟噶嘛，咁我哋成日都話咩唔公平，我真係冇理咁冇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決定而家任你哋揀啦。好快，究竟你想搣走邊個字 ？A、B 定 C？ 暴風 ，Marvin 長位，Yo Candice 秋生，快 ，Eric Adam 搣走邊個字 ？A、B 定 C？ 打個字落去唔該。OK，Jackie Jeff， 澤 Sir， 我由你第一條影片睇咗咁多年，知啊，真心。超真心多謝你哋去支持，其實即係拍片係好鬼死困難嘅，心理上好難。好，喂，慢確 B， 啊啲新草 U 啊 ，B 搣走，噔噔，攞隻門牙出嚟啦，開機 ，Let's go。Punch key，Candy 上咗個有個廚衛好穩陣啊，哦，就係你啊，整木架嗰度，梗係啦，頂住個櫃撐好遠，推入啲睇唔到噶啦。小事，阿軒麻煩要開機，多咗一個啊，咦多咗一個，呢個幾時㗎？啱，哦唔係呢個啱啊，呢個係先嚟㗎，不嬲都喺度嘅，啱，呢個啱啊，先嚟喺度嘅。好，其實係8個嘅，咁即係可能有1個唔中嘅，而家 roll 機，又 A， 太遲啦，大家輸咗俾 Man Quack 啊，又 Man Quack， 要啲 Man。好嗱，大家明白個遊戲方式啦，咁咧呢紮人士咧就係選咗4大個號碼嘅，咁咧我就而家開始抽獎啦。咁我第一個遊戲揀咩先啊？最細嘅先啦，最細嘅先，不如就我都唔知喎，樣都好似好吸引。偏 pop 啊，偏 pop 嘅定位儀啊，即係定位儀咧掛住喺個身度好啦，掛住喺女朋友身上又好啦，掛住喺寵物身上都好啦。咁若果蕩失咗唔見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憑你嘅手提電話咧去揾到佢噶。咁所以我第一樣抽嘅就係偏 pop 啦。咁所以來吧，送啲噔，哎呀，又開嘅，唔好意思啊，試啫。好嚟，噔，第一個號碼係咩啊？喂，我睇唔到啊，大佬。8。咁咧，我哋由尾開始嘅，咁所以第一個字係8，我哋係偏嘅定位8。喂，冇俾佢停啦。第二個字，
9，喂，調翻轉睇㗎，係乜9啊？睇個，喂，冇俾佢停。係啦，所以而家咧係乜998嘅，咁而家最近係邊個？其實大家都唔知嘅，因為係第一個字最重要。第一個就係最重要嘅。Richard 咧，即係嗰個咧攝影師咧，因為佢都有份玩，佢好緊張，佢好中意，樣樣都中意。好，last 嚟，我第一樣禮物 Pinpop 最終定位儀，3。係，所以咧係3998㗎。咁呢度咧將會有你51024875，冇人係3字頭嘅喎。咁下一個係咩啊？4同2啦。好，4同2咧分別係有風仙同埋 Daniel Chan 嘅，咁係4875同埋2468嘅。4875，喂，你哋數字好啲啊，唔該。而家中嘅 number 係3998，咁中嘅咧應該係呢個同呢個，邊個近啲啊？唔該幫手答答。但係你哋冇分玩啫，但係都可以幫手咩嘅。好努力啊！阿 Richard 喺後邊好緊張，因為咧佢心諗，好，佢唔要 Pinpop，佢最唔想要嘅係 Walter， 因為佢話佢屋企咧個 Walter 已經好勁。應該係4875近啲，係咪㗎？4875減3998咧，4875減3998係987，877。係。咁而399再減翻2468咧，就係1530。哦，好，第一份禮物哇！第一個通常都係難啲嘅，咁所以咧風仙就贏咗呢個 Pinpop 嘅定位。喂，冇俾佢停啦。第二個咩啊？第二個咩好啊？第二個不如就都係 Pinpop 啦 ，Pinpop 嘅送俾女仔留嘅，就係黐喺電話背脊嗰個嘟嘟個嘢，來吧。好，來第一個幾多啊？都係8啊！哇，咁邪嘅。第二5號，第三個，喂，大佬傑9號，好嚟，last啦，阿天你睇下，喺度滴緊汗。1號1958嘅，好啦，頭先呢個咧我哋 cross 咗嘅，就唔會中2次嘅，唔會中2次嘅，咁所以1號嘅咧，好多人講唔揀，呢個多喎，第一個 Ming Chen 100幾嘅，第二個，咦好近喎，分高汪11幾嘅，第三個就9，阿仙妮咧就9字頭，所以係好多嘅，咁所以中咧係呢個同埋呢個嘅，咁頭先係1958，咦啱啱贏個馬鼻，富高汪梗係尿袋嚟嘅呢個，哇送俾女仔冧死啊！好，下一個就係防水喇叭嗰個黐後邊個喇叭，咦哇呢個都係溝死女，好來吧。咁大家知點玩啦？咁下個禮拜抽電視同埋抽50寸嘟嘟同埋50寸嘟嘟同埋吹凍風嗰個你自己點做啦？記住係送埋上門同埋裝埋嘅。唉，我可唔可以報？喂嚟喇叭，喂 Punch King， 都係8。咦喂，嗱大家心目中個8全係可常中啦。5啊？咦？哇9。好，跟住呢個係 speaker 嘅。last 乜嘢958咧？4 9 5 8嘅。咦？係嚟啦，點解好清楚啦？因為中間咧個都係揀頭揀尾，得個5字啦。嗱呢個搞咗啦，呢個 push 揀咗啦。跟住9呢個好細 number， 好細 number。5哇好靚，阿軒好開心你睇佢。好嗱冇做馬㗎，冇做馬，咪鬼成日話我咩做馬又咩啊？好第四個之前咧，我想講少少嘢。我哋咧咪有個萬用寶嘅測試嘅，冇嘈住先啦，乖啊！有萬用寶嘅拍片嘅測試嘅，有好多人咧即刻留言咧，又話咩造假啊，又成啊！我諗你哋係冇睇到片尾嗰度，經理咧係喺醫院嗰度咧留咗句幫我留咗句音嘅，就係若果你哋唔信或者有啲咩唔舒咩嘅時候咧，你歡迎攞你哋覺得嗰部好勁嘅機過嚟咧，我成部機成個測試台咧係擺咗喺我哋鋪頭嗰度嘅，你中意點試都得㗎，冇所謂嘅。點解我唔試呢部機？點解唔試？喂，世上我覺得睇得呢條片而家嘅朋友咧，大家都好了解我嘅難處，我試得幾多部啫？我有冇需要攞晒全世界咁勁嘅機嚟試咧？所以睇緊片就明㗎啦，啲人明對攞啲嘢挑嘅時候咧都係唔明㗎啦。咁所以就係我部test 嗰個實驗。嗰部嘅嘢咧就喺我鋪頭嗰度嘅，你中意帶機嚟試？你覺得3秒鐘之內你可以切斷條絲桿嘅咧，犀利！咁我唔知部機要幾多千蚊啦，咁但係佩服嘅，若覺得嘅話，絲桿啊，好，俾我牢騷完啦。Hello Andy，
係睇下先。好 ，Andy 亮 Mr 亮你好，下一個係到就 router 啦 ，TP-Link 嘅 WiFi 6 router 嚟嘅，咁就個穿透力係好勁嘅。咁如果你屋企啱啱搬屋，甚至乎你啲 router 即係屋企嘅信號收得唔係幾好咧，就可以加咗啲 router 咧，就可以對面街都收到啦。知道啊，Martin 真係好困難。唉，冇事 ，Let's go。好，下一個係 router 嘅 ，Understood man。點先中獎？就係嗱呢度咧，見唔見有啲數目字喺度？啲人咧亂咁噏啦，1、2、3、4、3個月份啦，咁噏咗上去啦。咁彈完幾個數目字之後咧，最接近嗰個咧就攞噶啦。咁你見每個人嘅心水號碼都唔同噶嘛，咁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下個禮拜嘅50寸巨型心口咧，就自己寫個 number 落去啦。不過呢班人咧，今次係因為玩咗第一次咧，第二次咧係有2個機會嘅，即係佢可以寫一個 number，寫多個 number，咁中獎機會咧係 double up。OK，let's go， 就係咩啊 ？router，老人家嚟啦喎！喂，冇音樂添，唔好意思。喂，0個驗證啊！你再嚟啊！3、2、1，哇！8號，又係8號。嗱，嚟啦！3號，3、6號，好啦。哇！如果下次好多人中，我咪會死。係啊，大鑊㗎。8號，哇！好啦，今次下一個 router 共係7638。7638咧，咦得2個，因為一個咧係9527，咦9527咁數啦喂，9527，下一個咧，咦都係9527喎，都係9527喎。嗱一個係 Daniel Wong， 一個係阿仙嚟嘅，咁呢個咧可能要之後再咩啦？我知啦，因為咧阿 Daniel 先嘅，先嚟咧就後嘅，咁所以咧我就俾咗 Daniel 先啦，因為阿仙嚟係 last 先補翻上去嘅，咁所以router我俾咗 Daniel Wong，Daniel Wong 就係wow TP-Link。TP-Link 好，下一個我抽咩好咧？下一個我真係雖然蘇跑好似冇牙抽喎，但我真係覺得蘇跑應該擺最後，個蘇跑真係幾個人。好，下一個第5份獎品啦。第5份獎品咧，我哋就呢個耳機。OK，let's go 耳機。好，耳機，喂，其實呢度好着數喎，將啲最係咪最貴重都唔係嘅，份都幾好嘅，就抽最後啦。Anyway，let's go。4 Next 9 Next 9 Last 6號6994嘅6994咧，咦今次都係阿仙嚟啦，因為咧最近嘅 number 咧阿軒軒冇咗啦，呢個冇咗啦，咁就阿仙嚟咧，因為佢係9字頭嘅，咁所以咧呢個阿仙嚟。阿仙尼咧就係電子工程師啦，之前幫我哋拍過測試嘅片啦，咁佢而家去咗台灣啦，咁就俾你幸福啦，唉真係好。呢個係阿仙尼嘅，呢個係咩啊？耳機2、4、5，第6牙刷，好，跟住就係好啦，跟住中獎係得返呢張啦，中獎咧將會有1、2 Daniel Chan， 而 Daniel Chan 有冇中啊？Daniel Chan 未中啊？得。3個㗎，咁仲有2份禮物。嗱，唔中就即刻去買六合彩啦。Sir FYI 聲畫不同步，係啊，冇辦法啦。I don't know how，你知啲網絡嘅嘢啦。點樣留 number 咪喺你睇唔睇 Facebook 啦？唔睇 Facebook 啦，就係我哋 Facebook 咧有個 post 嘅，咁出咗條片啦，點樣去玩啦，點去參加啦，點解會參加呢件事啦，我點樣揮翻嚟啦。咁所以咧，咁就記住下個禮拜有，同埋再下個禮拜都有嘅。咁記住留意我哋今晚嘅。跟住落嚟今個禮拜嘅 Facebook 啦 ，OK，let's go， 冇拖咁耐啦，收工嚟係 by the way， 京東應該睇緊 ，OK， 有一個係4，by the way 呢個係牙刷啦，即係阿蕭嗰個咧白電動牙刷啦 ，U Smile， 你睇我咁都記得個名，幾好㗎，幾好，電動牙刷，唔知大家有冇用，但我用咗好多年，係幾好嘅。喂，呢個其實競爭好激烈啊，因為得返3個號碼。如果佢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會幾激烈。咁啊，跟住5，好繼續。好 ，last 一個嚟啦。8號。哇，好大喎，8954。咦，咁大 number 就係 Daniel Chan。關咗喺場身啦，軒軒。我哋嗱就係做緊生意，嚟做呢啲㗎，真係做生意做，所以頂開。好，嚟我哋 last 一份禮物啦，就係男士好，
女士好嘅電動剃鬚刀啦。咁呢把嘢係幾過癮嘅，呢把嘢點解其他唔講咧？因為其實都好值得講嘅，幾得意嘅。只不過 last 呢個就講多少少啦。咁就係把剃鬚刀啦，即係唔係嗰啲磨嗰啲啦，因為有好似我呢啲就敏感啦，嗰啲就咁刮嘅。就係佢啦。好嗱，我哋而家6:18，大家食飯未啊？有冇預備食飯嚟？今個禮拜5會去邊度玩咧？咁有冇嘢想吹下？如果冇咧，我就去埋 last 呢個嗱呢個因為幾刺激呢個。解釋多次呢個遊戲啦，好簡單。佢咧就噏咗2個 number 出嚟嘅。阿 Ming Chen 咧就揀咗1023啦，阿 Max Wu 咧就有0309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下一個打出嚟咧，只要個號碼咧係好大嘅咧，咁佢就一定贏啦。但係萬一我睇佢係0嘅話咧，咁啊 Max Wu 咧中嘅機會都幾大啦。嗱，你哋從中吸收下個50寸巨胸係咪你哋噶啦？同埋吹涼風嗰嚿嘢出嚟，有機會啦。嗱，頭先我報告下先。last 數目字出8嘅機會係頗高嘅，4都連續2次嘅。嗱，呢隻號碼大家自己睇睇啦，都稍為偏大嘅。咁所以咧，嗱冇咩啊，冇做馬啦，咁都做到話點做啊，大佬？就係咁啦。咁所以 let's go， 冇嘢講就睇下 Max Wu 做唔做到我聽彈個0出嚟俾佢啦。OK，let's go， 第一個開返聲先，刺激啲。喂，好緊張啊，手震啊4號，已經！4啊，真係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咪㗎？嚟一次，睇一次。你睇唔睇到係咪4啊？因為啊，軒軒我睇到4喎，唔驚，唔會啩？嚟一次啊！一切由大行族最終決定啊！睇收到，第一拉小號碼5號仔。哇，好彩第一個如果係0，阿 Max Wu 就2。咦？暴風睇到4喎，你睇到4啊？咁我信暴風同信你嘅咯喎。真係寫喎，停咗你。嗱，咁即係話，變咗頭先係42254，咁就 last 呢個嘅咯。last 呢個字係0咧，就係 Max Wu， 係其他字咧就係 Ming Chen。走 ，let's go。8號，哇，好大啊！8254，所以咧係 Ming Chen 得到呢個剃鬚刀嘅。2467，但係禮物近乎所有人都中晒啦，係 Max Wu， 你今晚可以去買落彩啦。咁下個星期咧就係嗱，今日呢個反而啦，哇，原來咁辛苦嘅喎，好彩咁少人啫。如果100啊1000嘅時候，咪會死。好，咁就下個禮拜我哋送出呢個50寸，喂，冇嘈住先。咁就50寸嘅嘟嘟啦。咁放心，唔使自己孭翻屋企嘅。理論上咧，京東嗰度咧係送到上你屋企，分鐘幫你裝埋嘅。嗱，普通裝嘅咋。咁至於就係都係唔知開心定唔開心啦。再一個禮拜嘅咧，吹凍風出嚟嗰嚿嘢咧，就將會送到上你屋企啦，幫你裝埋啦。咁當然你可以送俾朋友啦。如果你屋企係已經有冷氣嘅話，咁呢個冷氣係都真係一個香港嘅，可唔可以用革命嚟形容咧？但係將會好大影響嘅，因為京東已經投放咗好大嚿錢落嚟，香港就去promote佢呢件事。咁冷氣行業嘅行家咧，就真係要考慮下點樣去應對啦。我將呢件事咧同某啲冷氣行家講咧，佢哋就會都係一貫嘅諗法啦。冇用嘅，唔得嘅，千幾蚊垃圾嚟，用過未先？當然有呢個 TCL 嘅品牌，但係我自己親身係感受過嘅，個樣子係 OK 嘅，跟住功能係我未試過嘅，因為我未試過未咁高級過咧，係用電話去控制屋企部窗口冷氣機。咁所以跟住落嚟網店對香港個影響大唔大？啲人就問啦：喂，找實你自己做網店啦，點解你咁樣樣？冇辦法嘅，呢個時勢係咁樣樣嘅，你一定要去英文字叫 embrace 呢個大趨勢。你揀成日都話唔得嘅，佢唔可以落嚟嘅，咁你只會自己沉落去啦。正如我諗我哋業界一樣，或者好多商業啫 AI 一樣啦。好多人開頭都話 AI 唔得，AI 乜 AI 乜，但係進步太快，咁所以係要擁抱呢件事咯。咁至於京東個影響有幾大咧？唔知嘅，攞3萬部嘅窗口冷氣機有幾影響咧？唔知。但係嗰部嘢係 OK 嘅，咁你千幾蚊幫你裝埋，啲人話用2年就會壞，千幾蚊用2年幫你裝埋，唔知即係每人對價值唔同咯。咁但係亦都冇人肯定講過2年後真係一定會壞。你嘅梳化啱落嚟，就係咁樣啦。So OK， 多謝你哋嘅留言啦，同新講多謝寶峰啦、Alex 啦、Gordon 啦、當然 Marvin 啦、Andy 啦、Jeff 啦、Eric 啦，跟住 Man 國國啦，跟住秋生啦 ，Jan Hi Jan Lee Jan Lai，sorry Jan Lai，Candice 啦，
係最開心嘅日見到暴風你又戒咗酒，真開心。就咁啦，多謝你哋嘅好彩係吹雞，我淨係做分析。Andy 你就係咩啊？唉，你唔好諗啊，我真係唔知佢下一批如果佢個窗口做得好，佢殺落嚟做分析點算啊？Don't know，but 我哋業界加油加油！多謝你哋嘅上面嚟睇呢次嘅 live 啦，下次可能如果你中意嘅時候啦，可能不如定期上嚟吹下水都 OK 嘅。咁就係咁多，今次嘅中獎名單喺呢度，呢啲細件嘅嘢咧，可能就需要京東寄或者自己去拎定身邊呢個我唔知道啊。但係我會喺 Facebook 度安排啦。多謝大家，星期五祝大家愉快，晚餐愉快 ，See you next time。